呢啲建築咧喺外邊咧就見唔到啦。仲用緊㗎喎。教師發展中，梗係要用啦呢啲。睇下啦，呢度有個鐵架喺度。嗱，咁佢就扮落去呢一棵大黃椰之樹嗰度，咁樣生啊，斜住生。即係佢寧願整個鐵架撐住佢，佢都唔會斬咗呢棵樹。咁梗係唔會啦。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時間咧2:28，2點半嚇，21度。今日咧又熱啦，熱到飛起。好啦，我哋今日咧就應呢一個觀眾要求嚇，今日係喺呢一個中山大學。好啦，今日咧我哋咧就要入去參觀嚇。嗱，咁但係咧參觀之前啊，記得一樣嘢咧，就係要先預約。如果唔預約咧，其實入唔到去啊。之前我講過啦，就話我要搶號啊嘛。咁呢家咧就係一班人咧喺門口呢度咧就攞佢嘅通行碼出嚟啊。依家邊度預約咧？就係呢個微信啦，有個小程序叫做中大日馬通行。咁咧就要輸入你嘅身份證信息咧，咁你先至可以過呢個閘嘅。OK， 咁事不宜遲啦，我都要入去啦嚇。咁咧我哋就先過咗呢個閘先，再同大家繼續向前行啦。嗱，有預約咧就好快啫。1秒鐘就入咗嚟㗎，因為咧你掃個碼咧，咁你就可以直接行入嚟㗎啦。OK， 嗱，睇下地圖先啊。嗱，咁要提醒下大家，千祈唔好開車嚟啊，因為咧佢呢度社會車輛咧係唔允許入嚟㗎啦。OK， 哇，好大啊！我哋而家喺呢度，我哋喺南門南門。嗱，呢條咧應該係叫日仙路啊。OK， 咁樣我哋就一路下去啦。今日咧睇下我哋能夠行幾多啊 ？OK， 好大嘅呢度，可能咧行晒就冇咩可能㗎啦。可能我哋都會沿住日仙路呢度一直咁樣行啦，跟住睇下可唔可以去到北門嗰邊啦，兜翻個圈翻嚟啦。OK。係嘛？攞畢業證書出嚟咁巴閉。我今世冇機會啦，下世先有機會。外國人嚟嘅，唔係應該係華人，外國華人。哦，外國華人啊！睇下下世有冇機會可以再考中大啦。南校園露天停車場，哇，個半一個鐘啊，半個鐘，但係佢都唔接受，係啊，佢唔對外咁你，但係你點算咧？咁佢基本上咧，我睇咗下網上面講咧，就話主要啲車輛咧都係呢邊啲嗰啲應該係教師啊或者係職工啊可以去佢哋嘅校務處度申請跟住可以喺呢度停車。外來車輛咧就一概唔接受嘅。呢邊叫做外國語學院呢個係，哇！中大其實真係好靚㗎喎。你睇即係可以睇到㗎喎，呢邊應該新啲㗎嘛，外國語。新啲。唔係，即係你睇佢呢邊係即係西式嘅，呢邊咧係紅磚瓦㗎。呢啲都係重新整過㗎啦，但係咧就即係翻新過之後就修舊如舊啦，可以講係。生命科學學院。哦，呢個生命科學學院。呢條日仙路啊，最出名應該就係梁球巨堂啦。懷士堂。懷士堂、梁球巨堂都好出名啊。好啦，我坐奇關車添喎，犀利啊！即係可以通邊度啊？通呢一個澳門啊，去到珠海。嗱，遠處咧，俾大家睇下，有間七仔添啊！所以咧校園裏邊配置咧好齊全嘅，同以前咧好唔一樣噶啦。以前呢度可能就相對偏遠啲嚇，但係而家咧呢度又
非常之發達㗎啦。唔偏遠，地鐵站就喺門口啦。以前冇地鐵㗎嘛。中大係幾號線？中大好似係8號線。佢係兩個站嘅，一個叫中大南門，一個叫中大，兩條唔同線路嚟嘅。咁南門就係正門啦。其實係即係點講咧？佢中大佢兩個地鐵站係咁樣嘅，一邊咧就係叫中大舊線，一條咧係新線，中大南門喺對面馬路嘅。咁我哋入嚟呢度咪就係南門？係啊，但係佢嗰個地鐵站唔係叫中大，嗰個中大南門喺對面馬路嘅。我啱先睇咗下地鐵線路嘅兩條線嘅。有機會咧，大家都可以翻嚟睇一睇，因為中大嘅校園咧，其實係喺中國嚟講算係數一數二靚嘅。我就喺好多年前咧嚟過一次，嗰陣時都唔使預約嘅，就咁就掂行掂過入嚟㗎啦。入到嚟咁啊，求其影相啊，隨便影。後邊咧就唔得啦，後邊咧就為咗要嚴格管理啊，咁星期一到星期五唔俾人入嚟嘅。其實去好多地方，大學都係一個地方旅遊景點嚟嘅喎。係啊，好似廈門大學要收門票添。係咯，去廈門就廈門大學啦。你去香港都有人，好多人想去參觀中文大學啦。唔出奇咁就。今日天氣又好。嗱，從門口啊行到呢度大概就行咗5分鐘到啦。喺度讀書，始終都唔知邊度係邊度。咁啊冇辦法嘅。不過就即係叫做話今日過嚟行行轉轉睇一睇啊，即係解釋解釋唔到咁多，話呢個堂做乜，嗰個堂做乜，但係就我哋係當好似平時我哋去睇外邊啲廣州老城區啲街道咁啊，睇一睇啲建築啊，睇下環境啊，睇下而家有咩變化啦。好多人都帶小朋友嚟嘅，即係科普啊嘛，或者係大個就要考呢度咁哦。可以。哇！呢棟好舊喎。睇下先，我有燃起咗我好奇嘅心。有牌㗎，好似。好似文物咁先。我嘅觀眾就知道咩叫有牌啊，就係有個歷史建築牌啊。哇！呢個又係呢個就唔係我哋之前睇嗰個咩英倫鄉村風，呢個係中西合璧㗎。中西合璧㗎。呢棟叫做譚禮亭屋，同學屋。同學會屋。876到1966。哇！緊要啦。1925年落成嘅。睇啲窗。嗱，呢啲建築咧喺外邊咧就見唔到啦。仲用緊㗎喎。教師發展中心，梗係要用啦呢啲。呢棟樓啊，非常有歷史嘅味道。同學會係咪真係同學聚會嘅意思？係啦，應該係。同學會咪即係啲同學翻嚟啊，啲校友翻嚟啊，一齊喺度聚會嘅地方。嗱，呢個又有牌嘅喎。呢個係咩？醫院嚟，呢度係。哦。嗱，呢個係咩咧？行過去啦，我放大俾大家睇。
呢個傳統風貌建築，南校區醫院舊址啊，就係呢棟啦。嗱，我諗應該咧喺中大校園裏邊咧有數量非常之繁多嘅呢一種歷史風貌建築嘅。呢邊係中文堂，講嘅應該係新嗰棟啊。中文堂就係我哋右手邊，應該啊講緊嘅係呢邊。呢度好多雀叫啊，鳥語花香啊，直情。啊，好啦，我哋呢度行完啦，我哋兜翻轉頭啦。醫院呢棟建築都幾靚嘅。啊，佢又冇一棟話係荒廢喎，就算幾舊佢都係繼續用翻嘅喎，呢點好好喎。處是文物啊！呢度有啲師兄啊，睇下有貓師兄，睇下先啦啊嗱，大家睇唔睇到？咦嗱，呢個貓師兄，貓學長。行呢邊上啦。呢啲磚砌都好有特色喎，咁樣砌喎。斜砌噶嘛，係啊，啲舊時嗰啲全部都係咁樣嘅。嗱，反正咧呢啲景區咧就唔使錢㗎，所以咧大家有時間咧翻嚟旅行嘅話咧唔好錯過。你話要門票咧就話啫，唔使錢啊，唯一嘅問題就係你要搶啊嗰個預約，因為佢話最少提前7日，但係咧其實你打開個 A.P.P. 你就睇到㗎，你能夠約到你就邊日就係邊日啦，就唔好計較咁多啦，因為佢只有星期6日可以揀。咁而且如果係譬如話旅遊旺季啊，即係嗰啲國慶啊、勞動節啊，咁嗰啲假期咧，咁啊肯定係逼到爆㗎啦。咁啊，所以咧大家就睇住啦嚇，睇住嚟啦。如果嚟到翻到嚟嘅話咧，盡量提前少少安排預約過嚟睇一睇。你唔睇建築，睇啲樹都幾好啊。過嚟當行公園都好啊。係啊係啊。呢度係咩？睇下先。懷氏校友之家。哦。呢度真係係啊，飲咖啡啊呢度啊。中大顯眼包一個。而家文創產品即係買手信啊。係啊。呢個。咖啡又幾好喎。呢個就係懷氏堂啊。中大校友可以入去打下卡。唔係都可以入去飲下。咪係行得過入去飲杯咖啡冇問題。係啊，即係佢係負一層、負半層啊，負半層。哦，呢個就係嗰個大草坪。嗯。呢個大草坪呢度相都有啊，可能實有㗎，啊，包有㗎，係啊。以前就有好多㗎啦，係啊，以前一直都有。應該都喺度畢業，跟住係已經畢業相嘅嗱，呢度就係。看看，我覺得還是一黃吧。懷氏堂。哇！慢慢慢。咁樣啊，咁少少留低。即係我知咧。
跟住身後呢個位置咧，就係大草坪啦。大草坪咧就好多人啊喺度帶小朋友過嚟放電嘅。再睇下呢個英東體育館係嘛？哦，黑石屋都好出名嘅。黑石屋啊！我哋又周圍去行下睇下啦。中山紀念堂啦，前面啊，中山紀念像啊喺前面。嗱，呢個就黑石屋貴賓樓啊。呢個係黑石屋，黑石屋係有電表嘅噃。不過咧，而家就唔開啊，肯定唔開啦。呢個係睇下喺咩辦公室先。1914年落成啊。係嘛？貴賓樓。嗱，有歷史喎，睇下先。黑石屋1914年落成。美國人叫伊莎貝布勒斯頓，即係黑石夫人 （Blackstone） 啊。佢係嶺南大學教工宿舍，後邊係佢哋嘅華人校長叫做鍾榮光嘅寓所。孫中山喺度住過。係，佢夫人宋慶齡喺度住過。OK。而家叫貴賓樓啊。咁即係話，如果有啲重要嘅外賓咧，咁咧就會過嚟呢度招待啦，係咁意思啊。OK， 行啦。中西合璧。係啊，咁樣向前行啦，跟住兜翻轉頭，我哋再行嗰邊。因為咧呢個實在太大啦，即係今日咧只能夠精華遊啊。如果我要拍晒，估計咧呢個視頻2個鐘頭都睇唔晒。哇！草坪上面仲有人瞓中午覺添，犀利啊！因為廣州咧今日升翻溫，又20幾度啦，咁所以咧就仲有少少太陽嘅情況下咧，呢邊咧天氣就變得比較舒服嚇。好，我哋先去睇睇呢個中山嘅呢個雕像先啊。跟住隔離有校史館，有博物館喎。帽子拍個背影嘛，你把袋子舉高，拍個背影，這樣一走過去也舉個帽子拍背影。哇！呢個姿勢好英偉啊！把帽子舉起來，稍微舉高啊！你就打開這個。有個鐘樓添喎，前面。都係好著名景點嚟嘅。呢邊右手邊我想去睇下，左右手邊都想睇，哇！真係太多嘢睇啦。
呢個星亭咧係1928年喺度畢業嘅星社同學捐建嘅。哦， 1928年喺度畢業喎。太犀利啦！ 1928年就可以喺中山大學讀大學，就真係好犀利。有識之士，屋企亦都係非常之有實力啊！應該讀生物，我估計。 1928年啦，中間呢個鐘係嗰個清代嘅鐵鐘。哇！係81年先建嘅，但係個同學係28年喺度畢業嘅。哦，哎呀，清代嘅鐵鐘。太犀利啦！好，我哋向兩邊延伸一下。呢啲咧應該係好早期嘅一啲校舍嚟嘅，一睇窗就知啊。哇！呢個叫馬丁堂啊！但係我這班臉不好看。我這班臉不是很好看。馬丁堂，我哋一陣間過去睇一睇佢嘅歷史啦。1905年已經有啦喎。邊度有？嗰度有寫啊！我睇下先，佢唔啱喎。呢個係康樂園建築群，睇下佢寫咩先。前身係格致書院啊，1988年美國人創立嘅。哦，呢條中軸線上邊有好多嘢嘅喎，懷士堂啦，跟住有第一麻金屋麥屋啦，跟住有馬丁堂啦、格蘭堂啦、嶺南大學附屬小建築群啦，一大堆，太緊要啦！即係呢度一整群應該都係啲舊建築嚟嘅。大家有影個相。係啦，等大家留個念啦。等影完相之後，我哋行過去睇睇呢個建築佢嘅故事啊。我哋向前面睇睇先。人類學系，哦，而家啲都係教學樓嚟㗎喎，咁梗係啦。好幸福啊！喺呢啲舊嘅建築入邊。太靚啦吧！係咯。係嘛？讀書都特別有精神。呢個咩天然上滑梯？細個都有話咁玩過。嚇，咁玩得唔得㗎？咁樣咧，唔建議。咁樣玩會俾阿媽打啊！成身邋遢晒，唉！係嘛？一陣間我哋都會睇一睇啊！好有生機啊！有啲樹，全部都生滿晒。係啊！
哇！呢度呢波咁樣打斜生嘅，哦，冧落嚟啦，專登要揾頂住先啊！我專登搞個鐵架咁樣撐住佢喎。叫咩？濕地蟲啊！大家可能睇唔清楚，但係我話俾大家知，呢棵叫濕地蟲啊！唔係佢生真冇睇到。佢生斜咗嚇。哇！你睇大家睇下，呢度有個鐵架喺度。嗱咁佢就扮落去呢一棵大黃椰之樹嗰度，咁樣生啊，斜住生。即係佢寧願整個鐵架撐住佢，佢都唔會斬咗呢棵樹。咁梗係唔會啦！呢棵樹生到咁大棵都唔知要幾多年。當時都見證住呢度嘅歷史。係啊，雖然之前講過啊，呢啲大黃椰史樹為不受歡迎嘅植物啦，但係咧可以生到咁高咁茂密，其實都唔容易。之前講過佢點解唔受歡迎咧？唔知幾時會跌塊超大嘅樹葉落嚟砸人嘅，都幾恐怖下。好，嗱我哋兜咗一圈啊，睇下影相留念嘅走咗未先？應該行開咗噶啦。咁我哋過去睇下佢嘅歷史先。佢哋啲特色就係一定係有負半層㗎。呢度寫住啊，馬丁堂。呢個係1912年嘅時候，孫中山先生喺呢度同全體校園嘅合照相，喺度發表咗啲叫非學問模擬建設嘅演講。哦，原來係咁，大家睇下。思維啊，孫中山先生。好啊，我哋往前行啦。係啊，咁校史館啊嘛，行上去嗰邊睇下咯。博物館啊，一陣間兜翻去嗰邊，我哋都過去睇下咯。秘密基地。哇！呢條上滑梯真係啱先得2個，而家已經有幾個啊？哇，數唔清啦！1、2、3、4、5、6、7、8、9、10個、11、12個。哦！你想玩你就坐下來，坐到上面下來啊！仲有音效嘅，唰唰一聲嘅喎。仲卡上嚟。可能佢哋大個喺度，細個喺度隨個大個就喺度讀書㗎啦。嗯，年少有為玩上滑梯。好啊，先睇我哋嘅左手邊呢度，上邊有個鐘嘅喎。呢個就係校史館。好靚嗰啲青瓦，青色嘅即係藍色嘅磚啦。太犀利啦！仲有展覽。呢度係講抗戰時期嘅。得以保留咯，中山大學。篇幅有限啊，呢個展咧留翻俾大家自己翻嚟睇啦。到6月30號。係啦，呢個時間啱先大家睇到嘛？到今年6月30號啊。然之後我哋睇睇呢度係咩故居咧？啊，行入去睇下先。睇嚟好似要行翻呢邊入去。而且校園裏邊咧仲有郵筒喎，犀利啦！寫張明信片啦。每日一次。哦，有紀念郵戳嘅。好，睇下先。演革。故居。哦，史學教授。
佢哋嘅中西大學嘅歷史系教授。哇，都住過好多人喎。哇！真係喎。唔好望啊！其實咧，全部都係歷史建築啊。但係全部都仲在用緊嘅歷史建築。嗯。哇！仲有蘭花五亞字。呢度會講翻一啲歷史啦。肯定係可以入去嘅，但係咧都係要先掃個碼，寫咗個人信息之後咧，我哋可以入去啦。每一個畫面咧都可以出片啊！呢度真係犀利，呢度啲建築咧非常之同我哋嘅外邊嘅世界可以講係脫離咗一樣。冇錯啦。俾大家窺視一下。我哋冇預約啊，但係我哋可以睇到裏邊實木樓梯啦，復古嘅裝修啦，呢條走廊幾靚。好。夏天嚟都好多樹啊，至起碼佢唔會熱先啊。全部都係同一個風格嘅。之前我哋睇過啦，呢啲我哋就忽略先啦，因為呢個真係睇唔明。我係俾前面嘅呢一種突然之間有一笪紅咗嘅一啲類似楓葉咁樣嘅呢個景觀咧，就吸引咗。呢邊咧就係運動場啊！我哋嘅左手邊往前行，呢邊係運動場。就零零舍舍有一棵呢度咧，係啲葉係紅色嘅喎。哇！幾靚。好啦，呢度係咩啊？護養院哦，馬應彪紀念會擴建，馬應彪夫人護養院，中華民國7年。哦 ，OK，
嗱，呢度又有間好 old school 嘅。OK， 睇字睇就知道係又係同我哋呢個年代格格不入嘅。你到最后发现是2，发现是2。雖然呢個啲建築咯，大體都差唔多，但係咧，其實你每棟建築有每棟建築嘅特個棟棟都唔同嘅，係啊，類似嘅，但係佢又唔同嘅喎。我哋又兜兜轉轉翻嚟呢一個好多人影畢業相嘅地方啊！即係其實我發現咧，呢一度唔單止係後生嘅啱畢業嘅人會入翻嚟睇，或者呢度嘅自己學生會翻嚟睇，係老人家啊、小朋友啊都會過嚟呢邊睇，所以應該好適合大家即係一家大細過嚟睇，研學一下。感受一下呢種環境啊，即係通俗啲講就係俾一個努力嘅方向大家啊！即係如果你喺咁樣嘅呢個環境下薰陶咧，即係講話我好向往呢件事，係嘛？大個咧讀書會更加用力。唔係嘅，你喺社交媒體咧，其實唔單止係即係睇呢個校園咯，我見有好多推薦嘅一啲線路咧，就會話睇植物嘅有一條線路，咁梗係啦，睇建築又係一個線路。係啦，然之後夏天咧，又好似話有好多昆蟲啊，帶啲小朋友嚟啊，花啊、草啊，都係一條線路。然之後專門去睇博物館嘅又有一條線路，專門嚟睇展覽嘅又有，所以好多唔同嘅選項可以大家都過嚟睇。所以話咁嘅環境咧，真係喺廣州市區咧，其實真係好少見。廣州嘅冬天有咁嘅好處，唔會話全部都係枯葉，冇景觀。我哋一年四季都係綠色㗎。廣州只有夏天同冬天，所以咧就唔似得我哋喺東北見到嘅。東北咧即係北方咧，全部都禿晒啲樹，咁啊好凄涼嘅。咁啊，但係咧喺廣州咧，哪怕而家咧已經係1月頭咧，已經係即係都按照傳統嚟講算深冬啦，係嘛？應該算最凍嘅時間啦。嗱，始終都係滿眼綠油油嘅。好舒服啊！而家呢個天氣行公園就係啦，夏天咧就攞命啲啊嚇咁啊！喐啲唔喐啲啊，30幾度、40度咁，體感溫度係肯定係40度以上噶。咁但係咧，依個時間嚟咧就真係舒服啦。呢度有樹，應該都還好，係草坪冇樹啫。咁啊，與其咧即係大家，我建議就係大家如果與其去譬如話啲熱門景點啊，咩沙面島啊，即係唔係唔去都要去。但係就話，即係要佢嗰度逼咧，咁我覺得咧喺呢度睇下咧，可能仲有啟發啦，仲會有收穫。因為咧呢度你好值得咧花一日時間喺度，跟住慢慢咁行，慢慢去參觀。呢度睇中式建築，沙面度睇西式建築多，即係唔係話唔得，即係嗰度都大家可以去睇下。錯峰咯。係啊，錯峰去咯。即係星期6日你就嚟呢度。星期一工作日你就可以去沙面睇下咁啊，睇啲有歷史嘅東西咧，我覺得咧人就會更加受益啦，學到更多嘢啦。哇！呢邊開始係咪去到北門啊？好多人。往前行就係北門㗎啦。
晒，真係要花一日時間。肯定要啦。我哋視頻咧篇幅有限啊，為咗唔好太長咧，我諗咧我哋行到北門之後咧，我哋會呢期就暫時到呢度，然之後咧下一期咧我哋接住去睇埋我哋其他啱先講嘅未睇嘅，即係隔離啊，隔離嗰邊仲有好多嘢睇嘅。咁我哋就分係啦，我哋分兩期去展示啦，因為中大確實真係太大啊。行得攰又有得坐下嘅喎，幾好。係啊，咁呢邊肯定有士多啊，係嘛？有食堂啊，呢個應該就係食堂吧？飯堂。係啊，我覺得係。飯堂好食過，唔知對唔對外開放啊？唔對外開放啦唔對外，梗係。即係我買一餐咁唔得。咁應該唔知啊。咁唔知啊，可能要搜下攻略先知。呢個教育樓，隔離嗰度應該係小賣部。這樣烤其實也其實咧，到讀書咧都要考慮一個問題咧，就係你唔踩呢部車嘅話，你真係都唔知點算好。單車大家都踩單車。單車肯定要踩單車啦。哇！有甩轎添喎！哇！甩轎喺呢度喎，榮光堂啊，呢度仲有間瑞幸咖啡添嘛。打入校園可以，點個讚。一定要啦！你咁辛苦讀書，係咪飲杯咖啡整下神肯定要嘅？為瑞幸點讚。即係佢又冇破壞呢個校園風格㗎嘛，佢都係用翻呢啲設施設備嚟整㗎嘛。嗱，俾大家睇下榮光堂。佢係港式音譯喎，榮光 Horse 啊，唔知大家有冇睇到？係啊，呢個係粵拼嚟㗎，港式音譯啊。咁呢邊咧啲樹又唔同咗喎，大家睇下呢邊咧，嗱呢度又好有秋意啦，係嘛？心東。嗱呢啲咧就似翻呢個季節該有嘅樣子啊！哇！呢個落葉嘅感覺。好浪漫㗎。創業學院啊，呢個係善行堂。呢嘢好新啊，新呢啲應該係新嘅，係管理學院喎。哦，好出名嘅中大管理學院啊！呢度有個叫嶺南堂嘅，中間有一塊玻璃屋。越行過呢邊越新啲建築。哇！呢個玻璃立立令嘅喎，好犀利喎，點做到嘅咧？抗酸雨。哇！好犀利啊！廣州咧，你試下喺市區啦，你邊有見到咁立立令啊？你去珠江新城睇下啲外牆啦，嗰啲外牆咧，你一個月洗一次都冇可能好似佢咁靚。呢個係嶺南大學學院。哇！呢度啊，象形文字，哎呀，好犀利！定係呢個唔算象形吧？應該叫咩體啊？轉體啊？唔知啊？有冇觀眾知道？都有隻雀咁樣嘅喎。睇唔明啊？呢個睇唔明。有觀眾知道咧，可以咩鎖係咪？係啊，有觀眾知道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啊！呢幾個咩字啊？屬於係什麼體啊？81年嘅時候寫嘅。冇辦法啊，讀得書唔多。呢啲就新啦，全新教學樓。肯定啦，呢啲但凡見到高樓咧，呢啲都係啲好新嘅嘢嚟嘅。北門咧，行出去就係江邊嚟㗎啦。江邊啊？即係直接到珠江邊啦。碼頭嘛。中大碼頭。
已經 feel 到風大咗好多。係。哇！呢度咁大個水池嘅，池塘。池塘嚟。我發覺咧，廣州好多學校一定學校中間都有個水塘嘅喎。風水嘢係嘛？好似我哋嗰啲廣州村咁啊，咁啊祠堂門口一定有水池噶嘛。唔知外面即係香港、港澳或者係外國幾大水池？佢哋有冇咁嘅風俗嘅咧？係應該都要㗎吧？有唔知啊，可以研究下，有知道嘅觀眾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你哋大學有冇係啊，水塘？國外啲大學有冇水池咧嚇？呢個叫祠堂。係有祠堂啊，湖或者湖。嗱，咁我哋就一路行出嚟咧，就已經去到咗呢一個叫做北門啦。咁我哋就唔出得去嘅，因為嗰個二維碼咧，預約嘅碼咧就一次有效嘅啫啊。所以咧一出去咧就翻唔到嚟啦。咁呢個碼頭仲有冇可以搭？好似得啩，可以搭渡輪吧。嗱，咁佢嗰個北門呢邊最著名嘅，即係最出名嘅係咩咧？佢嗰個牌坊啊，但係咧佢唔喺校內，喺校外嘅。明到啦。可以離遠睇一睇。好大風呢個位，但係又唔凍嘅噃。哦，呢個牌坊。係啦，離遠我哋都睇得到個牌坊啊。係啊，嗱，呢邊就係呢個嚇，就係北門嘅牌坊啦。我哋行上去影俾大家睇，係咧。嗱，呢度就係外賣櫃啊，一紮外賣櫃。嗱，好嗱，俾大家睇下啦。呢個可能咧就係大家睇到嘅，一般都係正面啊。我哋而家睇到佢背面啊。嗱，呢個位置睇唔到？廣州塔啊，珠江咩啊城啊，珠江油，廣州塔、中大碼頭啊，就喺呢度啦。係咪珠江夜遊可以喺度上船咧？應該係可以嘅。好啦 ，OK 嗱，咁咧今期咧視頻都已經超長噶啦，咁咧就我哋上半部分嘅中大遊咧就先去到呢度。咁啊，千祈唔好錯過啊！關注我頻道，一定要點訂閱啦。如果唔係咧，就會錯過下半部分嘅內容啦。好，咁我哋唔多講啦，我哋呢期暫時去到呢度先，下期仲有更精彩內容啊！千祈唔好錯過，記得點訂閱啊！係咁先，拜拜。